做舌頭運動之前，我哋要洗乾淨雙手或者戴手套，將 BB 擺喺一個安全嘅平面上面，或者擺喺你嘅大髀上面都得㗎。第一個動作係引 BB 條脷向前伸，我哋將個手指輕輕掂下去個下唇，引 BB 條脷伸前。同時間，家長望住 BB，自己條脷都要伸前喎，等 BB 咧去學習模仿你咁樣。第二個運動係引 BB 條脷向左、向右兩邊咁喐動。我哋會將手指擺喺佢嘅下邊嘅牙肉，向左邊、向右邊咁掃入去，你就會見到 BB 嘅脷尖跟住你嘅手指咁喐動。第三個運動，引 BB 吸住你嘅手指，將個手指嘅肉向上，輕輕沿住嗰個上顎擺入 BB 嘅口入邊。大多數 BB 喺呢個時間就會吸住隻手指啦。我哋嘗試咧同佢鬥力嘅動作，將隻手指好似想拉返出嚟，就嚟離開個嘴嘅時候咧，就擺返入去，就引個 BB 咧大力啲再吸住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都可以咧拉低少少 BB 個下唇嘅，我哋望下佢條脷仔係咪好似 U 字形咁樣吸住我哋手指咧？有啲 BB 咧做呢個運動咧嘅時候，有時佢個 gag reflex 比較強咧，咁我哋可以咧先嚟輕輕將手指擺少少入去喺上顎先嘅，向左向右咁掃下，等佢習慣咧有啲嘢咧擺喺佢個口入邊。如果得嘅話咧，我哋輕輕再擺入少少，係啦，咁等佢習慣下呢個動作先。另外一個動作，我哋咧就係按摩條脷仔，我哋用手指公、食指擺入 BB 個口同埋咧按摩下嗰個舌頭嘅左右兩旁，由後邊掃向出邊，由後邊掃向出邊。掃嘅時候咧有少少夾住中間嘅動作，夾住中間，希望咧 BB 咧慢慢做到一個條脷係 U 字形咁咧包圍住媽媽嘅乳房、乳頭一樣。最後嘅動作就係咧，我哋按摩下 BB 個面部嘅肌肉，將手指公擺喺個口入邊啦，其他手指擺喺個面珠仔出邊啦，然後你用手指咧輕輕按摩下啲肌肉，等啲肌肉放鬆啲。另外一邊都係一樣咁做啦，手指公喺入邊，其他手指喺出邊，我哋就輕輕按摩下面部嘅肌肉。做舌頭運動嘅過程要保持 BB 好開心同埋好放鬆。如果佢變得好唔開心或者唔舒服嘅情況咧，我哋就需要停一停。我哋可以咧遲啲稍後先再做運動嘅。